做誒特約演員嗰陣時，咁大件事係俾俾我個新聞秘書係啊睇睇開心鬼睇到而嗰個，哇咁<嗎> <laughs> 大件事真 <laughs> 啊真係㗎！ 咁我真係食唔食我都我咧係做嘅男主角嘅朋友。點解你會做戲嘅？揾食啊，兼職啊，讀書。即係嗰時讀緊大學。大學咁咧就可能即係有啲兼職咁啊，秘書啦。喺工部嗰度做過一段時間。哦，係佢係做助理制片。係啦，嗰陣時係開心鬼啊！就係開心鬼。係啊，就係阿胡少光啊嘛，男主角。係係係，第一集開心鬼。第一集啊，第一集。

不过佢已经唔系特约演员啦，佢系一哥啦。哈哈好呢咁嘅捻样，作为而家香港武力部队嘅屌你咩嘢阿头，<laughs> <后>开心鬼，<laughs> 死开心鬼，<laughs> 死老捻，死 K 咩？ 屌你老味演技又差，屌你老母！我唔知啊，冇睇過 <laughs> 我，我都唔忍覺佢啊！<laughs> 屌你老味，而且而家佢啲演技都差啦，佢對得住全民白領啊正人君子，掩飾唔忍到佢一個切切扣扣嘅一個死契弟嚟噶嘛，係咪冚家產死茄喱啡，L、air, 仆街！咁啊，即係你我會覺得好唔忍 appropriate 嘅，即係嗱香港而家啲官咧。 好撚大鑊嘅地方咧，就係、是、以為自己又屌你咩，成日講啲獅子山精神啊，好撚誒個覺得佢以前出於微視係嘛，即係誒我捱上嚟，我捱上嚟。而家而家做嘅一一哥，我做緊到財政司司長，我撚巴撚弊。一個話佢係死茄 F 啡。原來做過，你唔好撚講我屌你咩俾我踢爆你以後咁冇啲咩撚嘢三級片替身，你又冚家產做啊！嗰陣時唔覺意影緊個穿崩位，又奔走好撚短啊！另外第二樣嘢咧，叫個撚嘢大撚過份。 誒、哎、屌肥啊，最之不衰添，帶引咗份，你由撚樣都屌你老味，尾，覺得好撚輕香咁樣樣同人哋講。啊、哦，陳建波你講嘅，即係係啊，因為劏房波，你覺得有啲乜撚嘢？你唔會覺得呢班咁嘅撲街係咪冚家產嚟嘅？即係你呢啲嘢唔講得噶嘛？撲街你犯法噶嘛？同埋你而家你做機車飛咁咪代表你乜撚嘢咧？係咪啊？撲街屌你老味，冚家產。好啊，呢一條嘅訪問咧。 就係文记屈榮賢同埋高志森咧，喺啲啊南師嘅媒体里邊咧，就系、是、访问呢个冚家产诶、呃、P.K. 等嘅。 咁而 p k 等裏邊咧，就係即係講緊咧，而家就啊，屌你到尾警隊啊，出表現得非常之出色，咁啊，亦都係有效咁樣樣控制而家香港嘅治安，令到咧而家啲出街嘅誒騷亂啊、誒暴動啊，或者係掟汽油彈啊，佢成功大為減少啊嘛，係啦，大為減少，屌你尾掟咗五千幾個，又出邊執撚咗萬幾個，唔知有咁撚多汽油彈翻嚟嘅，屌你老母！咁啊跟緊住咧，而家可以攞翻啲警力出嚟咧，就係屌你老母控制下啲撚樣亂咁泊車啊，誒、呃。 睇下你班撚樣，咁樣黃店有一啲美呢個嘅 social distancing 啊，可以做翻多啲維持治安嘅嘢。咁同時之間最緊要咧，就係佢指責緊將啲警務人員嘅資料外泄嘅人，嗯、即係包括我同埋其他網民，亦都包括呢一個中西區區議會主席嘅鄭麗瓊。我一我一次都冇啊，一次都冇，嗯、一次都冇。咁、啊、好、哎、我唔做呢啲嘢嘅，係嘛<吧>、這個？我真我唔係我呢個係我我真係唔做係。 誒、呃、做唔唔使外泄噶，<是>要做嘢就做啦。做係啊係啊，即係、啊、<okay S 2> 你你唔好你唔好引人犯罪啊嘛。係<是>你自己做唔出嘅就就唔好。咁<是>我亦都冇，其實就算鄭麗瓊都冇撚引人犯罪啊。佢只不過係將呢個懷疑係誒、呃、射盲咗呢一個嘅印尼記者嘅誒警務人員，因為姓黃嘅警務人員，因為沙展。 誒話、呃、要點解政府話同埋警隊唔撚將佢誒、呃、去調查係咪佢究竟喺二九月二十九號誒射撚萬呢個印尼女嘅隻隻眼啊嘛？咁但係你警方唔撚回應啊嘛？係咪？ 咁你屌你乜嘢？你話又外資個警務員啊？唔係嗱嗱，我如我我講，即係我由我係第一次做呢、這個嗰陣時，仲叫立亂殺的香港人嘅先咁講咁我都唔相信個系統會做任何嘢，嘅<錯>，所以我要做嘢就自己做噶啦。哦，OK，係啦係啦，我都唔會同佢有任何嘅交涉。明白係啦。咁<的>、嗯嗯、我話阿阿阿佐伊斯，你覺得呢個人哋曾經係做個死茄 F 啡，而家可以做撚到警隊一哥嘅人啊？ 将自己人生充滿希望，人生充滿希望系咪？你都唔使擔心，你瞓過天橋底喎。系啊，唔唔唔，咁我唔會做呢啲嘢啦。咁啊，誒，冇冇冇浪費時間討論呢啲人啊，我覺得好冇必要。我我我人生嘅即係我不嬲嘅宗旨都係，就唔討論啲蠢嘅人，唔好唔好令佢哋即係吓出名啊。好，OK，費事冇意思。咁好啊，咁啊交交翻俾我。三條撚樣，嗰三條撚樣一齊，全部都係同一個閨嘅，同一個級數，你係知呢啲人。 做過乜嘢亦都唔值，亦都唔係需要，亦都唔係一啲做過嗰啲咁嘅咁嘅嘢，亦都唔係需要，唔係唔係做嗰啲咩救係嘛濟世安民嘅事係咪？有咩有咩咁值得？如果你真係咧 P K 等曾經有個老人家俾俾一條毒蛇咬親條雀雀，又或者你搭飛機嗰陣時呢，一、這個老人家因為前列腺嘅問題，即係個膀胱漲得好緊要，排唔揾到尿，而你問個空姐借一支嘅尿管嗰啲嘅飲管插喺呢個老人家嘅賓州裏邊幫佢絕尿，你講呢一樣嘢出嚟咧，我哋話你好嘢。 但係你唔撚係咁，你做個茄喱啡咁，知唔知撚嘢值得講？我屌你老味！咁我話我交翻俾 Stephen 聽頭先第一節結尾嗰陣時，你講緊一個功能組別嘅問題。唔係 <laughs> 我講緊黃店嗰樣嘢。咁啊，好明顯呢個政策咧，即係即係食肆一點五米是啊,是啊，四個人坐埋一台嗰樣嘢，好明顯係想打擊黃店啦。不過最令我擔憂嘅地方就係咩咧？就係、是、其實近呢幾個月咧，就有好多嘅即係嗯。 年輕嘅嘅抗誒年輕嘅文宣嘅人啦，或者係一班所謂嘅黃絲嘅人咧，係不斷與人歸邊，即系話你非黃就即立，你係你唔可以做中立嘅，即係所謂中立。或者我唔我唔冇乜意見嘅，好多係小店，好多係公公婆婆，可能佢心裏面都覺得，喂唔係你哋真係搞到亂晒，搞到我冇生意，會信兩句嘅，即刻俾人批鬥嘅。OK，包括即係有一間喺誒天后嘅面店啦，咁啊。 係咪你個人感情特別濃厚，因你成日去幫襯佢？我我唔食牛㗎。Oh, <okay. S 2> 我老婆會去，但係即係咁多年㗎啦。OK，咁、嗯、之後佢誒、嗯、之前嗰一個月度啦，就不斷俾人批鬥，就話佢用普通話去招待啲講普通話嘅人。嗯，我話誒有冇搞錯啊？你賣港、啊？你做咩講普通話？你做咩講匪語啊？咁之後佢就呆咗啦。咁我咁咁點啊？咁佢唔識聽我講，咁我一係就拏佢走。 但系我又对佢真系冇乜反感嘅，咁咁我要做生意，我要交租一个月交十万租，咁我冇唔做生意咩？最大问题系咩？就系、是、我睇到呢件事，诶、呃、令我引发起我谂法就系、是，黄店俾政府搞，中立所谓中立店就俾黄丝搞，嗯，咁最后剩翻啲咩？蓝丝<絲>，剩翻蓝丝咯，系。 大家助攻緊啊！你知唔知道啊？咁同埋另一樣嘢咧，左醫師頭先都同我講，又裝啲黃店死得七七八八，或者吊緊鹽水嗰陣時咧，即係大陸啲財團係咁樣印銀紙嗰班仆街咧。咁啊，如果落嚟香港啊，掃嘢。 咁、嗯、你就即係譬如一個、啊、一個叫做華潤飲食集團咁未計先啦，然後佢旗下可以有好多個 brand、嗯、都得啦，唔好講咁多，咁咪可以有好多多 brand 啦、啊。咁你就會係即係依扎嘅 brand，你努力經營嘅就屌有咩比較廉價咁樣樣，俾班撚樣收購咗咧，就歸隱咗佢哋嗰邊啦。咁啊，以後你一定要用普通話點嘢食點。係 <laughs> 啊,啊，你啊你你即係我我都係仲要講一句，當你仲有理智嘅選擇嘅時候。 你不如多啲幫你所謂嘅黃，我都唔知咩叫黃店，不過多啲幫你嘅所謂黃店，唔好不斷咁批鬥嗰啲你覺得佢係藍店嘅地方啦。其實我又覺得咧個市場市場空間咧就有佢哋 secret 期啦，係咪啊？咁但係、那個、那個 point 係你自己覺得有一扎黃店，你想幫陳，嘅咪去幫陳咯。

系中國人嚟啦，喺呢個低賤嘅民族嘅問題。劣根性，劣根性嘅民族就係中意屌喺後搞人鬥人，冇一個同理心，就係中國人嘅劣根性嘅問題。喂喂喂，我想我真係想同左醫師啊，唔所以醫師咧，去去點解喂，點解你嗰啲係叫做左交咧？既然佢批鬥你用廣用普通話講嘢喎，左交唔係要大愛嘅咩？我只係覺得咧，唔我我想知，我想聽左醫師講乜嘢。

咩要同普通？即系佢觉得你唔应该话讲普通话人唔俾唔俾入嚟啊嘛！我不欢迎中国人，佢系唔会咁样谂噶、啊。我明你讲乜嘢？咁但系其实佢冇冇分别噶，佢咪就系佢强迫要人哋要咁做啊嘛！我要强迫你做一样嘢，嗰啲人就系左教。哇！右家系唔需要嗱，系事实嚟噶。你谂下，喂，如果一个真正嘅所谓 liberal，liberal 就右。

你就話唔係啊，支持 b r e x k t 嗰啲先係右，nationalism 啊嘛，啱啊，繼續啊，咁咪係咯，我話唔係喎，我話 remain 啊，Brexit 留留牛勾嗰啲先係左，留勾啲先係，牛勾嗰啲先係右。

心中话起就由，O K 啱啊，系啊，因为 nationalism 啊嘛，即要要保护个国啊嘛，啱啊。咁佢保护保护自己嘅劳工噶喎，啱啊，保护自己劳工系啊，冇非法，系啊，都系由。咁保护自己劳工啊嘛，咁保因为要有保护自己国家嘅低下阶层。啊。咁保护劳工法即系 s o c i 保护我哋自己下边嘅自己嘅自己国民嘅劳工噶喎。咁啊咁啊，你继续你继续你继续。咁咪就系讲完咯。

Would the WHO consider Taiwan's membership? What? Hello. Would it, would the ta okay, I can't hear. You. I couldn't hear your question. Okay. Oh. Yeah. Let me let, let me. let me. repeat the question. No. So. that's okay. Let, let's move to another one then. Right. Because, because I'm I'm actually curious on talking about Taiwan as well on Taiwan's case. What? We decided to give Dr. Alward another call to follow up. And I just want to see if you can comment a bit on how Taiwan has done so far in terms of containing the virus. Well, we've already talked about China, and um, you know, when you look across all the different areas of, uh, of China, they've actually all done quite a good job. So, with that, I'd like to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inviting us to participate, and uh, and good luck as you go forward with the battle in Hong Kong. 呢一個 boost o p e r a r 咧，我唔係識讀佢啦，四唔知點讀。a w k w o r d a w k r d 依個 boost o p e r a 我覺得又屌你,你老母。好 <laughs> <乎> a 你一個加拿大人之始，呢、这个、樣咁嘅諗屌嗱，即係大家咧唔好諗以為咧，什么啲乜撚嘢，世界衞生組織啊、WTO 又好、WHO 又好，唔知乜 O 乜 O 都。好高職位㗎呢條樣。佢係其實根本上佢同阿咸濕菜咧係掌管緊成個地球嘅一啲個衞生嘅一啲嘅資訊嘅。 咁啊，好老實講啊，即係以頭先咁樣樣嘅表現咧，即係證明佢第一佢又冇政治嘅智慧，<laughs> 第二咧佢應變係好撚低能。 俾我感覺到咧，佢喺 subscription 裏邊咧就屌龍蝦、捉龍蝦，同埋冚家鏟攞啲鉛嘅潛濱舟，屌刺激性做啲咁嘅無人廢柴。<can> <can> <road ó S 1> 中學雞，屌你老母，唔係 s u b s c r i n o w e scotia，點解係點樣講 p r e s e r Island 嗰班撚嘢，誒，佢唔係好似真係 subscription 嘅喎，屌你老母！依啲咁嘅撚屌，多見樹木少見人群。屌你老母！俾中國捧撚咗你班撚樣上去嚇嘛？你而家你去啊？呢條撚樣啊，就係佢啊，去撚到中國裏邊啊！ 扮啊！屌你傳，你冇有才去過武漢，武漢其實佢係冇諗去到冇錯，出到嚟咧就話答，即、就、係、是、答呢個新聞就話啊！我如果我患咗病啊，我都會情願去武漢，喺中國喺中國醫嘅。係啦<的>、啊，武漢醫。嗱，我喺度俾 credit 呢個誒 LTHK 嘅女仔啊 e b 啊，佢一個即係都好淡定，好淡定，咁年輕啊，淡定，又靚女係嘛，英文又好。咁啊、嗯，同時之間咧，好老實講咧，佢都可以講咧喺媒體界裏邊咧都冇得運行㗎啦。 又冇咁講，冇你冇冇咁冇面。冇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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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冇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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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要炒咗呢冇白人啦，冇冇答嘢都得！」喂，你哋啲鬼佬冇唔好，真冇唔好有冇 Illusion � 以为系呢一条友嘅问题啊，成个 WHO 都,都有问题，唔系都系咁样啊？系啊<的>，都有问题。佢系会升职噶。咁样答，大家即系、就是、我想讲多一次就系、是，啲鬼佬以为呢一条友咁样答系诶 <coughs>、呃、逃避嘅事实啊，诶、呃、去 avoid 咗嘅即系诶咁样系好唔啱啊！即、就、系、是、去去去咁样去 v i c t i m i z e 嗰啲台湾人，成个 WHO 嘅 line 都系咁样嘅。曾经有一个故事话，有人系一个台湾人。 要去 W H O 個 apply 去做嘢，係<是>要佢放棄咗本台灣護照，先咗、oh. 入 W H O 入邊做嘢。係咁而家咧鹹濕賽已經有五十幾萬人咧，就係聯署要佢落台。<laughs> 而 W H O 咧亦都係話咧，係、啊、台灣嘅網民，<是>台灣嘅網民發起呢一個 petition。 同埋咧，就不停咧用呢一個 internet 嘅 scandaling 去去抹黑啊！嘛，阿譚鹹鹹濕第一件事就係台灣人發起呢個 p o s i t i o n 咧，係冇問題嘅，因為對佢哋自身嘅關係嚟噶嘛。個呢個都唔係 p o i 同埋鹹濕菜唔抹都黑噶啦嘛，屌你老母！佢 fat f 咋近墨者黑啦，人近墨者黑啦，係嘛？屌你老，點黑你啊？你家乜黑人嚟噶嘛？屌你老母你家黑人嚟噶嘛？點抹啊？近街！即係你你見得到 W H O 千方百計。 嗱，啲唔講台灣嘅一樣嘢，當然唔肯令佢主子即係尷尬啦。但係其實點解唔肯俾台灣入去？因為台灣第一，佢亦都有掌握到好高嘅防疫嗰啲嘅資訊。同時之間，台灣係最諗了解中國啲冚家產嘢啊嘛。簡單，你會踢爆你。冇諗錯啊！ 你而家包冚家产，屌你老母，习近平，你成个中共制造病毒、散播病毒，而家你销售病毒嘅 solution 俾全世界啊！你再交埋呢啲咁嘅 WHO 啲咁嘅胶人喺度冚家产、散播谣言，带 m 屎冇撚用啊！ 加拿大嗰、那个咁嘅嘢 t w i s e a m 呢咁咪臭閪，屌你老味，扑你个街，屌你老味，你华人在嗰度咁撚高位，同 W H O 班撚一鼻子呼氣，我懷疑你都係共碟嚟噶，你急<搞>？奇係咪啊？唔出奇。屌你老母，而家你到而家你嘅 t w i s e a m 你都仲係話緊戴 mask 係冇撚用噶。Donald Trump 已經係掉頭都行緊埋，哎呀，原來戴 mask 有用啊！屌你老母，我應該叫啲人戴戴阿 mask，我俾一張相一一零你睇下先。我唔係老撚點大家噶。 Donald Trump 話已經設佢嘅 recommendation，退 all American wear mask 㗎，即係 Cohen 要戴 mask 啊，史泰龍要戴 mask 啊。<laughs> <laughs> 屌你阿洛舒华失连咩有戴 mask 啦，屌你老尾阿 e o a n Mask 又戴戴戴 mask 啦，屌啦星噶毕比特啦 Leo 啦都戴啲露眉啊，全部戴 mask 啊，你咪奇景啊，你话呢件事系咪先？咁<這>样系嘛，系咪先过过分咗少少嘅？屌你老味 a n g e l i n a Jolie 又戴 mask，屌你老味，系咪？是是个个都是是 Jessica 啊啊啊 Elba 又戴 mask，几撚型啊呢件事系咪先？嗱、啊，阿 Trump 都、啊、<嘗><特>醒觉，但系当你醒觉嗰阵时，你发觉冇 mask 啊嘛。 係，嗱呢個有呢個就係個問題啊嘛，我知冇講曬。講笑，我哋可以講下再一個問題，係啊，呢個即係 mask 個問題咧。我哋之前喺呢度啦，我又有講過，金毛都有講過啦。即係話其實真係有有一個你要喺個嗰個環境嘅，係即係你喺北美咁嘅環境，喂真係人人人即係基本上你係見唔到人，加上而家直情係 lock down，某某啲地方係咪？即係話咁啊，更加唔需要喂大佬有幾可。 即係你真係出去啦，咁同埋另外一個問題。我我想糾正你少少嘢，你講點解我咁樣講咧？因為我有一個 group 咧，就係另一個 WhatsApp 嗰啲海外華人呢個嚟嘅。咁啊，其中佢 follow 咗咧喺 Hamilton Ontario 嘅一條嘅聲帶，係一個嘅前線嘅華裔嘅姑娘，喺 General Hospital 裏邊做嘢，打電話去封煙一個問題。喺加拿大裏邊嘅 hospital。 啲主管開捻受好捻多次 briefing，係唔捻準啲前線醫護人員大 m 事 s 個原因係你大 m 事 s k 會嚇親啲病人。哦，咁、哦 okay, 哦、<laughs> 啊，梗係梗係嗱呢個就是。Tracer team，、okay, 如果有任何嘅 Toronto 嘅呢啲 Hamilton 又好，邊撚個地方嘅前線醫護人員因為咁樣樣染捻咗中國武漢肺炎 Chinese Wuhan virus，你係真係死十次都唔能夠。嗱呢、啊這個就絕對係肯定係有問題啦，呢個政府嘅問題啦，最高嗱。<Exactly. S 1> 啊 如果你係前線醫護，呢、這個唔需要爭議嘅。嗯、我諗大家同我哋三個都冇得唔同意，我又冇嘢係啊。即係你喺前線醫護，你梗係要戴啦。點會話驚住嚇親人？喂，大佬，我做咗醫師，我做節目啊，我嚟呢度做節目我都戴啦，係咪啊？好啦，那個問題就係、是，喂，你喺香港點解我哋我哋咪之前都講過啦？即、就、係、是、我哋七百幾萬人人口又密集，加上我哋第一第一係防線嘅第一道關。大陸人而家而家係咁話將會將嚟啦，係咪湧緊落嚟啦？好啦。好 你去到加拿大、美國嗰啲地方，真係人山人，即係即係即係人煙，即係極稀少啊，係咪？咁你係咪需要第一就係，係咪日日都要換個換個罩咧？係其實一個我哋剛才都討論過，係一個好傷勞民傷財啦。亦事實上亦都揾唔到咁多罩。即係我哋而家睇到，即係話，喂，原來咧有啲嗱，而家有兩個兩個，我哋唔敢講啊吓，即係有兩個事實嘅就係、是，有一啲咧就係喺外國，尤其是美洲咧。 未未發生咁勁嘅時候咧，我哋發覺到有啲，尤其是華人咧，已經係大量咁搜索一啲所謂嘅口罩呢啲咁嘅物資，然後寄翻大陸。哦，屌啊咁樣，我都屌過啦，我屌撚過，屌撚哥啊個鑽石獅子會啊嘛，發起一個籌款啊嘛，然後、嗯嗯、跟住大量咁樣搜購物資，掟翻翻去大陸啊嘛。係係係。而家大陸係全世界最撚多口罩同埋醫護嗰啲嘅 appliance 嘅 supply 嘅嘅<是>地方嚟噶嘛。係。 嗱，另外咧，仲有一樣嘢喎，就係、是、可能呢啲人嘅背後，可能係咧，就甚至冇係政府去委託佢哋做，即系話背後有中國政府嘅嘢。嗱，仲有一個問題就咩咧？我哋而家發覺咧，除咗呢啲嘢翻咗去之後咧，翻咗去之後咧，你俾我，中國政府咧又將呢啲口罩啊咩呢啲所謂物資咧，又扎扎低低，當係 <laughs> 一種叫做而家去幫助援助外國嘅嘅方法，係唔係援助？係要售賣啊！即係佢話，佢自己話啦，佢自己話係一種叫援助，譬如去。 誒誒，南、呃呃、斯拉夫啦，係嘛？呢、這個好多呢啲西誒，呢、呃這個咩丹麥？丹麥啊，最醒目啦，丹麥直情拒絕，拒絕咗佢話，佢話 <laughs> 你哋啲都唔合，荷蘭啦，合格係啊，係啊，<的>好啦。 嗱個問題就喺呢度啊，即係話到底有冇我哋唔講先，即係話就算民間嘅一早已經喺人哋啲物資，你就攞晒，咁喺北美嘅事實上佢好難做。譬如甚至乎有啲人都買唔到，所以佢先好多時我想翻香港啦嚇。嗱、啊，家個問題就係咁啊，即係話喂，而家美國嗰邊今今日甚至乎意大利我，我睇到收到風咧就話民間已經有聲音要追討呢個作為戰爭賠償。好、啊，我哋俾一張相證明大 m a s 係同冇 m a 嘅比較。 就不至於證明啦，開始有啲咁嘅風向啦，係嘛？阿 Coir 俾咗張相大家睇睇啊！好啦，South Korea、新加坡、香港呢班隨撚怕死係啦，日本係咪？即係嗰啲歐洲人、美洲人覺得我哋東亞病夫嗰啲嚇，戴 m a 就係弱者。咁你睇得得到啦？大 m a 嘅中招率 versus 啲冇攬大 m a 嘅中招率，包括意大利啊，同埋石鐵閘嘅義灣啦。大家見出面就嘴嘴嗰啲嘅 France 啦。 啊！誒西班牙啦，屌美國啦，啊 U K 啦，啊啊金毛獅王啊，柴斯王子，全部歸晒嗰邊，唔撚大馬市嗰邊，咁係咪正已經係鬥巴二巴？搭骨撚到你個冇係鹹濕菜鼻血都出埋啊！嗯，嗱，今、這、啊、個，呢個又有啲啲唔公平嘅，因為咧佢係冇睇到個 population 嗰個 size 幾多嘅，嗯、就有啲啲唔公平啦。咁但係 <是的 S 3> 但係呢個都一個 general case 話俾你知就係、是、嗱，係平啲嘅條 c u

嗱，mask、啊、我哋其實討論過嘅係真嘅。如果你從一個接受傳染，即係如果你話喂打一支雙風咳，喂咁都周圍喂你戴咗 mask，你個眼係一樣會感染到㗎。係係咪？即係呢個係事實嚟嘅。即係佢哋從。 鬼佬初頭佢嘅以心為心，佢喺呢個方面佢冇講錯，同埋仲有一樣嘢就咩咧？嗱，我哋要搞清楚，香港人係好特別嘅 case，我哋真係好特別，因為我哋零三沙士，我哋係有第一手嘅第一新嘅經驗，做咗呢啲嘢，即係我哋 re 温過一次啊，即係預演過一次，係咪？好啦。 鬼佬，第一個上次阿金老有討論過，第一佢哋唔係好似我哋亞洲人咁樣，尤其是意大利人，喂佢戴完又除啊，佢啲手摸嚟摸去，根本都摸到成身都係啊！簡單嚟講，佢哋夠大啦，明明,明,明都係啊，真係明明冇事，你你可以想象到啦，斯凡，喂你叫意大利人除完又食食完飯，好而家咁食完飯又話要戴翻，嚟今次而家講起剛才都係啊，未未屌埋完，未屌完阿林病，嗯，林病話要我哋未食飯之前都仲要戴住個，係啊，喂跟住又除低又食飯，食完飯又攬攬翻住佢喎，喂你老母個閪你真係，咁如果我食 五道菜嘅話係咪即係食完頭盤？係 <laughs> 啊，你話係咪又我呢又又大翻咁，真係唔屌都唔。咁咧，即係依依鑊嘢咧，我依家再講第三節，我都想好想集中咁樣講呢個追討賠償嗰個問題。咁啊、嗯，但係第一睇得到啦，成個格局咧個套路出撚咗嚟啦，你自己搞緊咗局。 自己跟撚住辦救疫成功救晒英雄出嚟，跟撚住咧你就借助呢一個嘅世界衞生組織嚇，一個權威性嘅組織，全世界睇你抖嘅，睇你台戲。但係你不停喺度發布啲假嘅消息，一間又唔會人傳人，一間又話誒、呃、未必會戴口罩有用，因一唔知係咪 Airborne？跟住你又話翻嚟 Airborne，一間又話唔係 highly contagious，而家又話未未致命，而家就完全又致命又 highly contagious，乜撚你都講撚晒。又,又你。 要要你講啊！世紀大疫情，你一直都電拉，去到而家卒之隊無可隊，而家你話係平定 d a m i c e 全世界俾你撚撚到，屌你老母一棟煙，死撚咗幾咁多人啊！而家已經死咗十幾萬人啦。OK，仲要係屌你老味一個喺歐洲裏邊咁撚多代表呢啲嘅人類高等文化嘅地方，俾你吹鳩鬼晒。 意大利屌咁死撚晒啲唔你住啲 n e n a ï v a s 嗰啲咁嘅撚嘢，啲時裝設計師啊，啲工匠啊，德國佬啲設計師，屌你點連個德國財政師都係覺得抗疫覺得唔好吊自己都吊鳩頂死埋。日本屌你點樣志川健，屌你老母啊啊笨個，屌你阿 Jim 個契爺又死鳩咗，屌你老母，I Love Rock and Roll 嗰、那個、uh, 歌手又死鳩埋，嗰個作者作作者阿 Famingo、啊、三三男高音可能又跌多一條，得翻屌得一個喺度啦，而家死咗兩死一個啦，已經啊跟住而家依個又中招啦，分分鐘。 黄柱又死沟埋，嗯，喂，黄储好翻，黄柱好啦，搞<了>到一镬粥，全世界嘅经济损失啊，粮食嘅供应啊，supply 啊，各方面嘅嘢又好紧严峻、哦，未必出口噶咯，即系分咗有饥荒出嚟噶咯。同时之间，你呢个咁嘅冚家产死人中国，你之前呢班死鬼佬就屌你样冚家产贪你啲人贱同埋平，所有啲泛物 s t r u c t e r a l 嘅呢啲嘅诶防疫嘅衫啊，诶、啊、医疗嘅物品啊，美国嗰啲 antibiotics 啊。 p a n i n s u 啊，Aspen，乜撚柒都係你嗰邊去做，一個唔覺意而家你玩嘢，搞到全世界咁撚樣，一係就吊高嚟賣，一係就屌你老一扮扮救世嚇，人哋俾過你啲嘢就回翻翻俾人，就屌你做咩當你做做屌到做大嘢，而家就高價賣啲廢嘢俾人哋用 testing kit 啦，得、啊、三成嘅準確率得嘛，冇撚錯，佢買貴嗰三成已經叫高啦嚇，有啲係誒個八成係唔咩嘅，唔準啊嘛，係唔準。喂，你真係情何以堪啊！喂，你真係醜唔撚醜啊！ 同埋佢仲有一樣嘢，我唔知而家忽然間我唔記得咗邊個國家，佢係拉到一個橋檻啊，係將嗰啲所謂嘅呢啲嘅誒醫醫護嘅用品去倒埋。啊。 即係話人哋係可能係捐俾佢，哦，佢、嗯、就拎出去又話扎扎地地去救濟嘅，點知又唔知點樣落咗呢個橋領嘅身邊，跟住個橋領又將拎出嚟賣，咁俾人捉。其實香港發生緊啦，C S I 口罩係咯，<了>即係類似嘅情況，冇錯，類似嘅情況，但係佢係國家級數喎，係咪啊？喂，大佬賺好多，賺多好多啊！民間挖冚家產咧，就賣啲假嘅碳業針去俾美國，就特登特登話我賺你美金之餘咧，等你良品都係死多啲人，世界和平。<laughs> 即係都真都係卅六度，卅六度，卅五點八啦。總之總之唔會過唔會過卅七度啊。咁<對>你你做乜撚嘢？你呢個國家，你你你仲呢個臨病越餓，仲要配合習近平將嗰啲咁嘅道行逆施嘅嘢，屌你俾加落我哋香港人身上面，同埋助咒違約，令到成個世界賴嘢。我可以話臨病越餓。 如果唔揾系你，因为之前你唔揾封关，令揾到大陆嗰啲走出嚟嘅人经香港嘅国际机场走，揾到全世界，世界唔系搞成咁噶。咸湿菜、习近平同埋你林郑月娥，你三个系呢个世纪大疫情死咗十九几万人嘅绝对嘅元凶。国际法庭你要上啊！林郑月娥你排队，你就屌你，你你你差包钱揼差皇帝，睇下吊卵死习近平先定吊卵死你先，净吊死阿咸湿菜先啊！你三个都走唔揾甩噶，扑街！ 国际战犯，你系战犯嚟噶，唔系我。<noise> 啊，咁啊，意大利今日已经开始啦，有啲民间声音话要追讨呢个所谓战争赔偿啊，war damages 啊，吓。咁啊，我相信咧，随住啊金毛啦，即系阿阿英国首相啦，佢、啊、希望佢吉人天上康复啦，系咪？咁啊，嚟紧咧，我谂都好多。

你要谂下點樣樣對待中共，點樣樣對待中華民族呢一、這個屌你老母一樣咁低賤嘅民族，俾共產黨玩到變咗垃圾，玩到變咗魔鬼嘅民族。而家點樣樣搞到全世界都係咁？啲國民啊，屌你老母幸災樂禍啊！每美國每死一個人就屌你老母打油詩。上個禮拜都資本主義，好、啊、都係咁樣樣。啊、喂，你做乜撚嘢啫？你呢班人，你係咪？ 地地球村啊，唔應該有噶，你應該挖開正同埋斜中國同埋中華民族就係邪邊，歸隱在邊。你嗰啲要撐中國嘅，屌撐外國嘅，好撚中意做龍的傳人嘅，你就係做魔鬼啊！卜家呢個節目要俾阿 John Solomon 睇喎，應該 <laughs> 有一個法國嘅學者叫 John Solomon，佢識講中文，寫寫字嘅。嗰個係漢學家個撚、就是，啊啊就是、要搞下袁國勇啊嘛。<laughs> 系 <music> 个出咗个 petition 话要喂诶，港香港大学要考虑下依啲叫做咩殖民 colonial racism 系啊，系殖民嘅诶、啊、种族主义今日啊，已经喺互联网里边已经系好捻多个新闻会讲啊。广州又好，武汉又好，已经恢复翻贩卖啲狗肉啊，同埋野味嘅依啲嘅屌你，包括蝙蝠，蝙蝠系包括蝙蝠。咁你想点样养啊？中国人？